今日介紹三龍道協和大廈平地電梯一出嚟，間屋一梯四房入到嚟個廳，左邊一排大窗客飯廳，望返三龍道尾前排船包嘅位置，跟住先睇第一間房，長方形，可以擺到大床，一排窗望返三龍道街景，跟住第二間房都係一個好大嘅房，都有一間劏房咁嘅 size， 又係望返街景三龍道。呢度裝咗個洗衣機同埋一個乾衣機，仲有個浴室煤氣嘅，呢個就係嗰個浴室洗手位，有個鏡，跟住就係一個廚房啦。呢度一排櫃，贈櫃，呢度有個雪櫃啦。有個微波爐，為怡寶嘅電潮雙頭爐，仲有個抽熱扇、洗碗盤。